喂，咁其實喂 to be honest 呢一對好睇好多喎。係，喂，你唔係你數下另外一對真係。係啦，媽的我哋就尋日喺度公好努力咁數有邊個呢？ D.I. 終極大集合咯。就算個劇情所謂老土，但係佢哋嘅演出嘅方式好正，跟住我係會想睇咯。即係 Alex 唔使講噶啦，太正啦，冇得頂啊！咁另外有個位不得不提咧，應該就係 Bucky 啦。我真係俾佢認親。其實我想講咧，成套戲咧，真係抑鬱症嘅起點至終點嚟嘅，真係呢幕咧會令我覺得其實就係有幾多人真係會肯去承認自己真係好孤獨咯。成套戲都咁先進啦，大佬，我哋講緊2025年啦，你仲匿喺個廁所打電話，你個老細係 CIA 嚟嘅喎。Konnichiwa FLC des。大家好，我係 Ann 姐。又翻嚟呢個一期一會嘅組合啦。咁如果大家之前係有聽過我同阿 Ann 討論有關 MCU 電影嘅話咧，都會知道其實我哋兩個咧由 Phase 4開始就套套都一齊睇噶嘛。真係都唔知幾耐啦已經。哇，3-4年噶咯，其實。有係大家開始唔睇 Marvel 嘅時候，我哋開始一齊睇 Marvel。係咯。因為冇人一齊睇嘅話，都真係幾難的起個心肝自己去睇。你啫，其實我 Endgame 之前我已經本身係好 into 呢個 MCU 啦，即係我係套套都有追晒嘅，即係俾個背景資訊大家啦。我的話呢，就應該係佢所有出過喺戲院嘅電影有睇晒啦，跟住影集其實大部分我諗約8-9成都有睇嘅。而阿 Ann 應該就會係比較似一啲中游嘅 Marvel 粉絲啦，咁即係有戲就睇嗰啲咯。係啊，我唔會話自己所有嘅嘢都有睇晒，同埋加上我嘅記性真係有啲差嘅，所以好多時候睇完都唔係一定話好記得發生咩事，但係我都睇咗好多年嘅，即係咁講。係，即係可以將阿 Ann 視為一個路人粉都差唔多噶啦。咁而我就可能係比較真係 MCU 粉絲向啲。咁我同阿 Ann 每次睇完 MCU 嘅電影啦，就會錄一條 podcast，一路咧就討論下整套戲一啲我哋可能比較喜歡嘅位置啊，或者想 comment 嘅位啊等等。冇話一個好專業嘅影評嚟嘅，純粹真係分享下自己嘅意見嘅啫。同埋咧，因為我自己本身可能對 MCU 都有翻咁上下嘅認識啦吓，咁所以都可能可以補足翻一啲位，就係睇呢套戲之前究竟要睇邊套先啊。除此之外咧，即係呢條片咧，咁其實就會分兩大部分嘅。咁首先我哋就會喺冇劇透嘅情況下啦，即係無雷嘅情況下咧，咁去 overall 講下自己入場啊諸如此類。咁然後咧，再喺之後嘅部分咧，始終有啲位咧你要討論咧，就一定要講細節㗎啦。咁我哋就會有住劇透咁去討論啦吓。總之去到 spoiler alert 嘅位置嘅時候咧，咁就會提醒大家，咁大家可以放心。咁我哋就嚟㗎咯，係咪啊？我 ready 㗎啦。好，咁首先講下呢個 Thunderbolts 即係雷霆特工隊。我講下個 expectation management 先，即係本身咧，其實好坦白講，我對呢套戲嘅期待值係非常非常之高嘅。其中一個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我本身好中意 Elena 呢個角色。因為其實我喺睇 Black Widow 咧嗰套戲開始咧，咁我已經係好中意佢噶啦。好坦白講 Hawkeye 嘅影集係好難頂嘅，relatively 難頂啦吓。但係我都硬食咗，就係因為想睇呢個 Elena crossover 同埋 Kate Bishop。嗱，佢嗰個 CP 係好正，好坦白講，即係佢哋兩個嘅互動係非常有趣嘅。咁呢個我亦都非常推薦，好似第4集開始睇嘅就得噶啦。咁所以咧，佢呢套 Thunderbolts 嚟講咧，佢其實你見到都係 C 位啦，算係主角嚟噶啦。所以咧，我係對呢套戲嘅期望值好高嘅，同埋我覺得咧，由佢孭飛嘅戲咧，衰極真係有個譜嘅，即係 Florence Pugh 真係好戲啊嘛。所以我係對呢套戲嘅 expectation 好高啦。咁啊 Ann 你咧？咁樣講咧，我係一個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忠粉嚟嘅，即係我覺得最中意就係呢一個系列噶啦。咁所以今次我哋唔好講 Avenger level 先啦，即係起碼終於見到一個大堆頭嘅團體合作，仲要係一班 underdog 嘅，即係全部都係岩岩慘慘嘅人組埋一齊打咧。其實你都預咗應該係幾分噶啦，會係精彩又好笑咁樣樣啦。即係開 party 咁成班。係啦，即係應該係有搞爛 gag 嘅嗰種傾向嘅 Marvel 片啊，翻去咁樣樣。所以有呢一方面嘅期待。咁我而家睇完呢套戲啦，我反而係覺得咧，即係尋日睇完啦，我都仲係OK 啊，即係可能短期內未必話咁快睇第二次嘅。但係我隔咗一日之後咧，我覺得佢喺我心目中嘅分咧係，我越諗越覺得其實真係拍得好好。即係我越諗個時間越耐，我真係越開始覺得其實真係好好睇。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唔係因為其實坊間個反應其實都偏向好嘅，甚至乎有啲真係可能吹大咗啦。咁佢直話到Marvel is back 啊，其實次次都係㗎啦。我都係嗰句咯，MCU 啲戲啊，一套好喺度食屎㗎嘛。對上大家勇敢新世界，美國隊長係啦，咁勇敢完咯，咁咪俾翻啲正嘅大家睇咯。即係感覺上係咁。我講主流啦吓，咁當然可能有部分嘅朋友係唔同意嘅，但係
係我自己覺得啦，嗱，唔知你知唔知呢一套咧，其實係 Phase 5最後一套嚟㗎啦。係啊，Phase 5嘅尾嚟㗎啦。咁快？係啊，完咗㗎啦。我哋終於捱完啦。真係孖得咁遠。咁講，我覺得真係終於唔係一個鋪墊嘅性質咯。嗱，呢個好緊要。係啊，即係由頭到尾 Phase 4、Phase 5，即係你見我哋譬如好多之前嘅 podcast 或者之前討論嘅電影都好啦，都係講緊都係鋪下路咯，係咯，鋪緊咯咁樣。屌，我就係心諗鋪到幾時咧？而家就終於係有少少對味嘅感覺咯。我唔敢話佢而家係收埋嘅，佢其實都某程度上都可能係鋪緊嘅。你睇到 post-credit scene 佢都仲係鋪緊啦，但係佢鋪得嚟，佢又做翻一套電影應該做嘅嘢，就係真係 tell a story。係啊，同埋我想講呢，就係即係尋日我哋自己討論嘅時候，我都覺得世人呢實在被之前一啲 Marvel 最出色嘅傑作呢，即係養大咗個胃口啦。我係其中一個啦。係啊，即係我覺得而家大家個標準呢，成日就覺得一套好睇嘅 Marvel 呢，就要去翻可能邊一套作品嗰個頂峰啦。嗱，唔係好坦白講啊，唔係 Endgame 就 No Way Home 噶啦，要去翻咁上下。但係嗰啲講緊係人哋可能用緊20年、10年。係啊，即係都係鋪咗10幾年嘅事嘅，加埋係我哋呢啲年齡層啦，即係我姐姐我都唔呃大家個年紀係啦，即係我哋都係由細到大家有個情意結，加我哋一直經歷嗰個成長，我哋面對嘅問題，哇！啲英雄同我哋一樣都面對緊呢啲成年人開始要面對嘅嗰種嘅情感，嗰個共感帶嚟嘅嗰啲嘢係更加之爆嘅。which is 好多 Phase 坦白講5嘅作品，我哋望翻啲細路，望翻啲僆仔，望翻 Miss America 喺度打咧，我哋冇乜呢啲嘅共感㗎啦。所以我就覺得個 expectation 嚟講咧，我每一套 Marvel 我都唔 expect 任何嘢咁入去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反而咧係絕對有意外驚喜咯。有嘅，亦都有啲驚喜到嘅位俾我啦。即係啱啱你都話你係 GOTG 嘅忠粉嚟㗎嘛，即係 Guardians of the Galaxy。係啊。其實佢似嘅，因為咧好多人都話其實呢套戲某程度上啦，即係成個結構都有少少似 Avengers One，即係2012嗰套係啦。有，其實個設計都似嘅，但係我諗深一層咧，反而佢係似 Avengers One 再溝埋 GOTG。即係個元素係乜嘢咧？因為 GOTG 其實某程度上都係 a bunch of losers，即係係一啲叫做過得好唔如意嘅人啦，或者係出身有啲悲慘啊，或者有啲不堪嘅過去角色聚埋一齊噶嘛。咁呢個位其實就同翻呢套戲裏邊最 main 嗰幾個 cast 都似啊嘛。但係佢哋聚埋一齊嗰個過程咧，又有少少似翻 Avengers One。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即係一開頭，譬如阿 Tony Stark 係好睇唔起阿 Captain America 噶嘛，係咯，即係諸如此類啦。即係佢哋喺性格上啊，係比較有主見，咁所以佢哋就 cannot work as a team 啊嘛。即係開頭。咁而 Thunderbolts 咧，你睇翻咧，其實個情況咧，可能係更加惡劣添嘅。即係開頭，因為佢哋唔多唔少性格上或者佢哋嘅過去上都係有啲缺陷啊，有啲遺憾啊，或者犯過啲大錯啊等等噶嘛。所以變到咧，大家都係相對上係自私自利。即係你見佢開頭，大家都係不斷咁擔心緊會唔會俾對方賣噶嘛。咁去到最後齊心協力，即係成件事就好 Avengers One， 亦都好 GOTG。即係呢個就係我整體嘅感覺咯。咁而睇落去咧，成件事係唔達嘅。一嚟啦，劇情上講真，先唔講有冇睇預告啦，就算冇睇預告都好，你好多位其實係好順理成章嘅，好 make sense 嘅。即係其實我睇緊嗰刻，我可能大概已經估到之後嗰10分鐘應該係做啲乜㗎啦。即係老實講，一方面你可以話佢係好容易俾人估到啦，成個故仔。但係另一方面，你又可以話佢其實算係好流暢咯。係啊，因為我都明嘅，即係大家可能成日咧而家睇戲咧太慣咗要有啲顛覆自己想像嘅事情發生啊，即係又係太慣咯，即係慣咗睇其他嘢，永遠都要係燒腦啊，或者係有啲震撼啊，突然間轉咗成個方向嘅嘢咧，我會話俾你聽呢套冇嘅。唔係都有嘅，臨尾有咯，咁嗰個就留翻劇透先講啦。係啦，但係我反而覺得咧咁樣代入得順啲，同埋唔緊要咯。即係雖然我明佢嚟緊可能又係講呢啲啦，又係會咁樣做啦，但係咧，我覺得係因為演員們嘅演技實在太出色啦。就算個劇情所謂老土，但係佢哋嘅演出嘅方式好正，跟住我係會想睇咯。即係就算我已經估到佢嚟緊呢一段戲一定係咁樣做，但係喂大佬 Florence Pugh 真係黐線，用個咁嘅 Russian accent 作出嚟，大件事都可以做得自然啊，好自然啊！即係一個影后級，有幾幕我都必須講係我完全唔記得自己睇緊英雄片，所以真係好似睇緊一套電影大作嘅一個感覺，所以我完全係睇得好開心咯。同埋角色嘅描寫上相對上亦都立體咗好多咯。係啊，即係同埋佢哋個互動咧，即係角色同角色之間嘅互動係非常有趣。因為好坦白講，你睇呢啲大堆鬥片，其實你真係
係睇佢哋互動嘅啫嘛。同埋我覺得佢今次做得好好咧，係佢個劇本冇話好夾硬加一啲懶搞笑嘅對白，但係所有嘅嘢都好自然咯。同埋明明係2個鐘嘅，即係我哋平時都睇慣3個鐘噶啦嘛。佢2個鐘內咧，但係你所有嘅角色、所有嘅故事、所有嘅 background，佢經歷嘅嘢好自然，同埋唔一定全部係對白咯。即係我哋陣間有劇透部分再講佢點樣呈現啦。但係你會明咯，即係我覺得係就算你唔識英文咧，你唔係講佢個語言咧，你都會明。我覺得係好多觀眾個投入度、個代入感係因為佢嗰個表現嘅方式咧，我諗係真係共同語言咯。都係。同埋你講到搞笑個位，我覺得唔講唔得，真係 Alex 呢個 Red Guardian， 哇！佢係成套戲搞笑擔當，直情係 MVP 嘅 level 去到，認真。你真係喺度睇住我喺隔離，我由頭笑到尾噶嘛，只要有佢鏡頭我都係咁笑。某程度上，即係如果大家有睇 GOTG 咧，佢根本就係 Drax。再好笑啲。係啊，再好笑啲，係真係正嘅。同埋你唔會覺得佢好作狀或者點樣，即係你 expect 佢，哇！真係好惡鳩呢條友咁，但係你又覺得好好笑，嗰隻咁嘅感覺咯。但係即係唯一一個位，我覺得可能就係佢嗰啲 character 嘅描寫上，咁多個角色你好難取捨，所以某程度上咧，佢好似係側重咗喺 Elena 嗰邊嘅某幾個啦。甚至乎我自己開頭我戲院出嚟嗰下，我係覺得哇，直情係有種哇呢套會唔會似係 Black Widow 2咁樣咧？More than The Thunderbolts，因為 Elena 或者係 Red Guardian 啦，咁其實佢哋係 Black Widow 嗰套戲出嚟噶嘛，即係好多嘅元素擺喺度，甚至係Valentina 啦都係咯，所以係有少少側咗。即係如果譬如 let's say John Walker 多翻少少鏡頭咧，就再好啲啦。不過呢個留翻劇透咁樣講啦。另外嗰樣嘢，我會覺得係嗱，我唔知阿 Ann 點諗，但係我覺得對一啲唔係 Marvel 嘅 super fans 嚟講，其實可能未必好友善呢套戲。即係如果你唔係真係睇晒啲嘢嘅情況下，你真係未必搞得清楚邊個打邊個。因為我自己本人都有啲影集，我冇真係睇晒。係啊。咁所以某啲情況下，我都會覺得吓，點解咁就咁噶啦咁樣樣。但係原來有啲鋪排就真係事前做咗咯。係啊，咁呢個位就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睇翻啦。我都會係咁意講下，即係有出場嘅角色，你睇邊幾套會 OK。嗱，Bucky 唔使講啦，咁識噶啦，係咪先？冬兵邊個唔識啊？跟住咧 Elena 啊、Red Guardian 啊，甚至乎 Taskmaster， 咁其實都係 Black Widow 嗰套戲嘅。Ghost 咧就你睇翻 Ant-Man the Wasp， 即係蟻俠嘅第2集之後咧，呢個 John Walker 即係 US Agent 咧，其實就係 Falcon and the Winter Soldier 嗰套影集入邊嘅。最主要就係佢哋喺呢幾套嘢度出嚟啦。整套戲嘅主題嚟講，我亦都覺得幾唔錯啊。我想了解下先，你覺得嘅主題係咩啊？其實有幾個嘅，即係最主題嗰個係咪應該係 mental health 啊？嗱，我哋呢度開始，我唔知算唔算有冇雷啦？小雷啦，大家開始可以自行斟酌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咧，佢其中一個好出嘅主題就係，即係有好多嘢你自己一個死頂唔係唔得，但係有時候如果有人分擔咧，成件事就可能會好啲。即係呢個就係我睇完套戲之後最 get 到嘅嗰樣嘢咯。其中一個。我今日咧，我上網見到有啲人就喺度話，唉，美國隊長又係咁又嘴炮，跟住而家呢套又嘴炮。其實我今日都反思咗一陣，點解今時今日啲英雄片全部都要嘴炮模式咧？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哋今時今日人類最大嘅敵人其實就係精神病。哇！特別香港啊嘛。係啊，你個腦你個內心打緊仗嘅時候，你理鬼得出面個世界一支導彈飛過嚟關我咩事啫？係咪？係。我真係覺得每個國家先進嘅國家根本就係自己同自己打仗啫嘛。所以我覺得今時今日嘅 Marvel 片已經唔係賣嗰啲即係力的表現啊，唔係賣嗰啲，唔係賣大力咯。我真係覺得今時今日，尤其是年青人啊嘛，會真係 sell 我30、50歲咩？即係都係要 sell 10幾20歲嘅人一路睇落去。咁我覺得大家而家經歷緊，佢今次呢個主題揀得好好，就係不論係得不到可能親人嘅支持，淪落咗去走咗條歪路嘅人，或者係經歷過親人離世嘅人，或者係冇伴侶嘅人，冇人愛嘅人，大家睇都會有共鳴。你點你嘅人生入面點都會經歷過少少是但一飯嘅嘢，所以大家都會容易啲去理解同埋投入咯。因為佢都 high 得算多，即係好坦白講，呢啲當然啦，好睇個人經歷啦，你要聯繫到先聯繫到嘅。但係我又覺得即係
起碼我當大家都20零30歲啦，人生咁長，點都總會有啲不堪嘅過去係自己唔係好想面對嘅，即係好坦白講一定有嘅。咁而呢套戲字裏行間都有 show 到俾大家睇佢哋點樣去面對呢樣嘢咯。我覺得雖然呢啲題目咧，即係第一下你會 feel 到喂好老土啊咁樣啦，但係其實有時就係咁老土咯。即係點解我哋成日都係因為俾而家我哋嘅娛樂變到一定要揾啲唔老土嘅方法啊，或者係一定要創新啊，有創意。但係其實有時老土唔一定係壞事。咁我覺得佢今次處理得我接受咯，我 feel 到係幾好嘅處理方式咯。好，咁嚟啦，真係要講下劇透情況下先可以講嘅細節啦。大家如果未入場睇嘅，就極力建議大家入場睇，因為其實呢套真係我本身私心都 recommend 啦。咁但係就算唔私心咧，好客觀咁睇我都 recommend 嘅。我好坦白講，佢其實起碼 Phase 4、5裏面真係頭1、2、3噶啦。一定有。我哋幫大家捱咗好多套，你哋唔使睇嘅呢一套，信我真係可以入去睇。係啊，大佬啊，The Marvels 同埋仲有一個唔劇透都講得嘅，就係呢套戲真係難得冇 DEI，或者可能佢有嘅，但係佢唔明顯 and 唔突兀咯。佢冇俾呢件事棘住咗佢咯。係啊，好坦白講 Phase 4、5有部分嘅戲你一望落去，哇屌個鏡頭做乜嘢啊？會有種咁嘅感覺噶嘛。但係呢套戲完全冇，我真係由頭開心落。At least 你唔會 feel 到。係啦，就算如果佢有咁，佢好成功，佢 sell 入咗標，我就唔覺得有嘅。咁然後咧，真係有雷咁講啦。咁由最開頭嗰個先開始先啦，整個故事即係發展到去咧，就係 Nick Fury 走咗啦嘛，去咗外太空啦嘛。呢個華倫天娜咧就接受啦，成為咗呢個 CIA 即係中情局嘅局長咁先算啦。一嚟佢就面對緊啲政治嘅醜聞啦，佢要俾人彈劾啊嘛。因為佢有太多垃圾污糟嘢喺身。咁其中一個好污糟嘅嘢就係所謂嘅哨兵 program 啦，咁就係要進行大量嘅人體實驗啦，就成為一個俾人彈劾嘅把柄啦。咁所以佢就要毀屍滅跡啦。咁然後毀屍滅跡嘅途中咧，咁佢就將幫佢做開嗱喳嘢嗰堆人咧，就當晒做 conduct，全部咧就喺嗰個保險庫入邊，咁就玩困獸鬥啊嘛。之後就演變成咧3個再加埋阿 Bob，咁就去玩密室逃脫啦。嗰個位真係勁似密室逃脫嘅，即係大家一齊做 task 咁樣嘅。咁然後咧，我好想表達嗰個位咧就係，屌真係估唔到呢個 Taskmaster 係咁樣俾人秒咗嘅，真係好慘。每一幅 poster 都有佢個樣。嗱，一嚟每一幅 poster 都有，二嚟黑寡婦你有睇噶嘛套戲。總之我印象中阿 Natasha 係專登唔殺阿 Taskmaster， 跟住話想佢過得更加好咁樣噶嘛。係。跟住但係變成而家就 shit life 啦，真係好慘。呢個係唯一一個最慘嘅角色，其他都冇乜事。但係冇計嘅，嗰下係收 order，咁所以都冇辦法。因為 Taskmaster 就係 exactly Elena 識佢嘅，所以你喺 throughout 套戲裏邊咧 Ava 咪有啲 sort of 唔尊重佢嘅。佢咁樣就死咗咁樣，但係 Elena 因為識佢嘅關係，就同佢講其實佢都好慘㗎，咁樣類似咁樣咯。That's why 先會有啲咁嘅對話嘅啫。其實佢所有嘅角色咧，好多一嚟我就話好唔 friendly 嘅，即係要睇好多嘢先識佢哋㗎嘛。但係呢套戲其實佢又冇唔交代嘅，因為其實個對白係真係交代足嘅。我睇佢哋講個對白咧，佢特別喺個保險庫打嗰陣咧，其實佢係真係有講晒大家嘅來歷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如果嗰件事係可以用影像嘅方式呈現嘅話，可能就再好啲咯。咁我就冇睇影集嘅人啦，即係我會好明白有睇嗰啲人咧，一見到呢啲熟悉嘅面孔走出嚟咧，就會哇佢嚟啦佢出嚟啦。但係冇睇嗰啲就哇乜水咩事？係啊，做乜嘢？呢個翻版未對係咩事啊？咁樣咯，即係嗰個爭好遠啊嗰個感覺。係啦，所以呢啲位如果佢再處理得好少少就開心啲啦。可以講下套戲有咩稍為棘嘅位先嘅，我覺得我哋彈咗先啦，都未去到完美嘅。坦白講呢套嘢，首先我自己最覺得我棘住啦，可能我自己棘住啫，就係我覺得呢個哨兵 Sentry 嘅能力實在太屈機，太屈機都算啦，屈機冇問題嘅，我係覺得唔科學啫，即係我一出戲院我都同你講打血清可以打到真係咁勁抽咩？認真喎，即係你見嗰幕咧接近係高潮㗎啦，就係打鬥佢哋咪上咗 Watchtower 上邊，咪成隊喺度輪流圍佢嘅。係你見佢又有瞬間轉移啦，跟住又可以穿透啦，又可以融咗把槍啦，即係喂萬能㗎咯喎！但係佢帶入呢件事，即係 Sentry 點樣去攞到佢嘅能力咧？佢係話透過嗰個 Sentry Program，which is 就係打血清啊嘛。所以我就話你打血清 Steve Rogers 咁樣打到血清，我 OK，即係變到超
超大力 OK make sense， 跟住 Bucky make sense，Red Guardian 都 make sense， 即係全部都係 super power strength 啫嘛。但係你話去到我打個血清我就可以有念動力啊等等，我就未去到好 convince 咯。雖然即係飛到上太空喎，幾乎太空啦，未穿大氣層啦，但係當然啦，佢未講到好死嘅，即係佢淨係話佢完咗嗰個 Sentry Program， 但係佢冇講到 exactly 佢接受啲咩藥物，咁呢個都唔知，可能係外太空科技，真係唔知，因為僅次於佢屈機嗰個咧就係 Wanda 啊嘛。咁 Wanda 都要係接受咗其中一粒 Infinity Stones 嘅力量啦，即係咁講。咁但係屌你呢個哨兵，我聽落去就似係華倫天娜自己喺度用人類嘅科技去研究一啲血清出嚟。哇，咁樣打落去你就可以咁屈機，咁我就睇到有少少頭痛啦呢個位。同埋我覺得某程度上佢嗰個虛無咧，即係個 The Void 咧，呢個能力到底係點樣生產出嚟，又有啲尷尬嘅。即係你話佢有個好慘嘅過去啊，好悲慘嘅過去，咁但係佢打咗血清，關佢睇到人哋嘅過去咩事咧？即係呢一點係有少少咪又係有啲唔科學嘅超能力咯。係啦，冇錯。即係雖然喺一套 superhero 電影裏邊要講科唔科學好似好戇鳩咁，但係我覺得佢都應該 suppose 有翻佢嘅設定嘅。不過即係我有掀過下啲漫畫相關嘅 content 啦，好似咧 Sentry 嗰個 origin 都真係同呢套戲裏邊嘅差唔多嘅。真係無啦啦咁就有咗呢個能力，而個 Void 都係同一時間有埋嘅咁樣咯。咁但係你問我 Void 即係虛空嗰個定位咧，就似係 nerf佢嘅啫，因為佢本身實在太勁啦。即係類似買一送一，你有個超強嘅能力，咁你就要有翻一個對等嘅一個弱點，係啦，弱點喺度啦。如果唔係就玩晒㗎啦嘛。因為戰力上咧，即係你睇完佢，你都大概知㗎啦。華倫天娜冇講錯嘅，佢應該真係可以打晒成隊 Avengers 咁滯。雖然佢屈嗰紮咧係一紮普通人，咁但係我真係覺得，就算有 Hulk 啊嗰啲喺度咧，都未必夠打。即係我覺得起碼同 Hulk 可以平分秋色先啦。同埋另一個位就係疑似啫。我覺得 Elena 同 Bob 係咪有感情線？嗱，我哋尋日都有傾㗎嘛，即係 Hulk 就係當時有 Black Widow sort of 去精神支撐佢。係啊，咪 Natasha 加 Bruce 咯。係啦，佢暴走嘅時候會拖住佢，而家咪又好似一模一樣咁咯，即係有一個情緒有問題嘅伴侶嘅時候，佢就要負責去溫柔地安撫佢，話俾佢聽 I'm here 咁樣。個角色完全係同 Natasha 做嘅感覺係一樣。似啊，同埋好坦白講，你冇話臨尾口遁嘅，即係又要靠嘴遁咁先算啦。但係其實估到嘅個戰力高到咁嘅時候，其實除咗嘴遁，你冇方法解決到嘅，係咪先？即係如果講呢套戲裏邊發生嘅事，咁我都 pretty sure 呢個哨兵應該之後都好犀利㗎啦。即係佢就算唔係 Hulk 咁樣，佢都係 Captain Marvel 咁嘅款㗎啦。即係都係打晒。咁但係唔係話想打就打嗰隻咯。即係你見佢臨尾 post credit 先，佢都有話㗎嘛，要 The Other Side 翻嚟佢先可以用到 Sentry 嘅能力㗎嘛。咁即係雙面刃咯。即係某程度上可能必要嘅時候佢就會出嚟。同埋我想講就係開頭咧未好清楚個虛無嘅能力嘅時候咧，係覺得有啲恐怖，係有嚇親嘅嗰個位。即係佢咪成個細路女咁唔見咗咁樣嘅，跟住個地下黑色咁樣嘅。開頭佢嗰個表達方式，我以為佢係已經變咗成灘血咯。我以為係好似之前嗰個壞人咁樣，又係可以醒到人類，直情就咁消失咯。之前邊個壞人？即係嗰個集齊5個指環嗰個咧 ，Vanish 一半人類Thanos。即係我以為佢係好似 Thanos。唔係，我以為 Thanos 唔記得邊個？唔係諗下啊嘛，大佬。即係我真係以為佢係好似 Thanos 式嗰種拍一拍，跟住就可以消失一個人咁樣樣咯。我都以為係，但係佢嗰個能力其實都好變態。佢開頭嗰個表達方式咧，咪成灘黑色咁樣影喺度咁嘅。我開頭你冇聯想到乜嘢？你喺鋼鍊㗎嘛？係。阿大哥哥咧，咁咪俾阿斯卡分解咗嘅，跟住咪成幅牆都係血嘅。我淨係諗到個幕咯，哇！我咁核突得唔得㗎？咁樣，但係又好似原來冇死㗎喎，咁樣 OK，咁好啊，咁就算啦。呢個係稍為嚇親啫。然後咧，另一個少少棘嘅位，我諗應該就係阿 Mel 阿華倫天娜個助手。係呢個我真係搞唔掂，成套戲都咁先進啦，大佬！我哋講緊2025年啦，你仲匿喺個廁所打電話，你個老細係 CIA 嚟嘅喎，局長嚟嘅喎。我咪就係個黐線咯 ，CIA 局長，然後你覺得你喺個廁所裏邊通風報信係冇事嘅，我都好嘢。呢一點又係難道沒有好啲嘅處理方式嗎？即係你 send 個 message 都好啊。真係唔知，定係華
華倫天娜故意放佢一馬，雖然都捉到，後尾反而捉唔到，我就會覺得更加唔 make sense。佢捉到都 OK 啦，俾佢過啦咁樣啦。同埋我覺得華倫天娜咧有一種惡又惡唔晒嘅感覺，因為咧其實我覺得佢呢一種嘅壞女人嘅角色咧，即係當然佢係玩親民噶嘛，即係佢係玩懶係會同你 friend， 跟住就利用你嗰種嘅感覺啦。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可以值得更冷血或者係冷酷無情，即係甚至乎阿 Mel 由背叛佢嗰一刻，佢就即刻殺咗佢。我覺得而家有啲兩頭唔到岸咯。即係華倫天娜佢係有手段，但係又未去到大奸大惡，唔識講。係啊，但係佢嘅定位係想去做新嘅 Nick Fury 嘅，即係咁講。即係之後有機會洗白咁樣樣，又係一個有少少過去。嗱，我唔係好明點解要 show 佢嗰個過去嗰一幕嘅。係啦，因為咁多個角色入面，佢揀咗幾個係真係一齊睇下佢嘅過去發生咩事嘛。一個就係 Yelena 啦，一個就係 John Walker 啦。佢反而唔係揀 Ghost 或者其他人，佢係揀咗 Valentina。嗱，佢作為一個美國嘅 CIA 嘅局長，但係佢嘅過去佢係講啲唔知係咪俄羅斯文定邊度文嘅。唔關事㗎，你有冇睇《勇敢新世界》㗎？嗰個國服部嗰條女都係俄羅斯人嚟㗎啦。咁敏感嘅咩？原來而家 Red Room 出身噶嘛，唔係咩？OK 嗱，咁但係點解會揀要俾大家睇到佢嘅過去咧？又好似除咗係話俾大家聽壞人都有個慘嘅童年假之外咧，到而家呢一刻我都仲諗緊係咪鋪緊啲咩咧？鋪緊貨洗白咯，其實都唔係咁差啫，咁樣嗰隻咯。因為你話佢係咪好撲街咧？佢都未去到好撲街嘅。係由佢鬼打鬼，即係呢啲純粹係可能正常都會做嘅嘢。其實佢都係一個好做得嘢嘅人嚟噶嘛，即係佢就係因為咁做得嘢先至會有呢一班人出現幫佢喺度毀屍滅跡啊成啊，係咯。OK 明白嘅。唔係，但係呢個位亦都帶到去最後個位，就係佢俾到驚喜位我咯，就係臨尾咧咁佢出翻嚟啦喺個科，跟住咪成班追住嚟斬嘅，然後佢咪有個記者會咁樣嘅，嗰個位就華倫天娜你咁都唔使死啊 ，OK 好。但係我又受喎，因為某程度上 Anna 佢哋成 team 人都係得到佢哋想要嘅嘢，所以就 OK 咯。跟住就嚟講下呢套戲裏邊，大家有啲咩係比較中意嘅位置啊？即係 Alex 唔使講噶啦，太正啦，冇得頂啊！咁另外有個位不得不提咧，應該就係 Bucky 啦，電單車嗰幕咧，我真係俾佢型親，唔好講笑，好型喎！即係佢嚟救翻 Anna 佢哋嗰幕係好有型咯。攞條鐵鏈鎖住嘅一揈嗰下咧，哇！真係俾佢型親。另一個位就係終於明點解當年阿 Cap 唔俾個盾佢，因為佢係冇 plan 嘅。你睇到佢從政係咩後果啦？係咯，而家睇翻咧就係確實阿 Sam Wilson 係比佢更加適合嘅一個官僚啲嘅人，官僚少少啦。呢個任期唔夠半年啊嘛，同埋佢咪叫佢睇資料，咪睇到一半嘅唔撚睇嘅。係啊，所以我就明啦，我明點解美隊唔關佢事啦。OK 嘅。咁然後另一個位我自己好中意嘅咧，應該就係佢哋救人嗰幕，救完人嗰幕應該係話。救邊個啊？咪嗰啲石屎跌落嚟，跟住然之後咪逐個嗱嗰幕其實好似我英嘅真係hero 嚟啦，嚟救你哋啦咁樣啦，跟住救完啦，嗰幕就係阿 Red Guardian 攬住個靚妹仔噶嘛，係送朵花俾佢。係啦，我反而最 touch 到嗰幕咧係佢救完之後，佢望一望周圍，跟住成班喺度拍手噶嘛。係啊，嗰幕好正。佢前面仲要鋪排咗嘛，即係佢就話有佢而家係一個廢柴，但係其實佢仲好掛住，即係佢話人生最開心嘅時候就係當佢被需要嘅時候。其實我想講咧，成套戲咧，真係抑鬱症嘅起點至終點嚟嘅，真係佢個起點咪就係開始覺得不被重視啊，冇人需要自己啊，廢佬咯，尤其是老人家。我同你講，所有嘅老人家都係最驚自己冇人需要，自己啲仔女唔要自己啦，自己另一半又走埋啦，個人生根本就冇嘢做啦。所以呢套戲咧，我想講真係牽涉到你上一代老人家又感受到啦，跟住我哋呢啲年代嘅廢青又感受到啦。然後有啲係真係俾人家暴過，或者都唔係家暴嘅，嗰個算唔算家暴啊？悲慘家庭出身咯。阿 Bob 都好乸慘噶嘛，即係佢喺佢個過去嗰度，跟住再睇翻咧，佢幫佢老母，跟住之後俾老豆打咯。周杰倫嚟嘅。最慘係咩啊？老母都叫佢收聲啊！佢老豆唔幫佢，即係嗰下哇屌！即係好多呢啲好慘嘅位噶嘛。然後 Red Guardian 嗰個位就好 touch 到我咯，即係佢搞咁耐，其實佢就係想俾人 worship 噶嘛。跟住然後大家都真係當佢英雄咁樣拍手掌，跟住佢嗰下嗰個表情，我覺得好正。我有幾幕我係好深刻印象嘅。一開波嗰個高炒
Yelena 入去打啦。嗱，呢個又係抑鬱症嘅一開始嘅症狀啦，就係佢喺度講話日復日，日日都做一樣嘅嘢，每次都係咁好無聊，人生很悶。which 但係佢嗰幕咧，因為我好有印象，佢打橫由左至右 pan 過去嘅，淨係見到個影，見到啲人噶啦，其實。但係我估唔到原來呢一幕已經係開始 hit 緊個題咯，就係打 shadow 咯，打個 void 咯，打黑色嘅嘢咯。呢一幕啦，跟住第二個就係佢喺阿 Bob 嗰間最安全嘅房度傾心事嗰一幕。傾心事係啊，我覺得哇嗰一幕嗰個演技係世界級，因為喂其實咧佢好滑稽嘅，即係佢係着住一套所謂英雄衫啦，總之一套唔係我哋正常人着嘅衫啦，講住個有啲 Russian 嘅 accent 嘅英文啦，但係佢哋好似眼前真係見到兩個受傷嘅人喺度互相想去幫對方。嗰個完全我唔覺得自己睇緊一套 Marvel 嘅電影，我覺得哇眼前一亮呢一幕真係打動到我啦。咁同埋第三呢，我其實都好深刻嘅呢，就係阿 Val 睇自己，其實係基本上每個演員都係噶啦，即係每個演員翻去自己個 trauma 嗰一幕嘅時候，喺度望住，但係冇嘢可以做到。其實佢哋都好想改變，但係佢哋一去翻嗰個位就好傷心。即係阿 Val，我覺得佢望住細路女嘅自己，望住爸爸俾人打，跟住佢哋係一齊，其實全部演員都係一齊擰住面一齊心痛。哇！跟住個眼神嘅切換啦，翻嚟現實世界，跟住就哇發生咩事頭先，全部嘅演技咧，我都覺得係拍晒掌。我冇得頂啊！呢個認真，我都覺正啊。仲有一個嘅，我覺得就係 Anna 咪爆煲嘅，咪同佢老豆講話我頂唔順啊！屌你點解你唔喺度啊？咁樣噶嘛。跟住之後佢老豆同佢講話，我遲咗，但我而家喺度啦。呢幕都幾 touch，認真。係呢幕咧會令我覺得其實就係有幾多人真係會肯去承認自己真係好孤獨咯。因為我覺得其實 Yelena 係算係好好同埋或者好正面好好彩，即係佢最後真係願意講出嚟就話老豆我好 lonely 啊咁樣樣。其實呢一句咧，你肯講同唔肯去講咧，就係嗰個最大嘅分別咯。唔肯講我俾阿 Bob 咁咯。係啦，which is 一開始阿 Yelena 都話我有唔開心，我咪收埋佢掟埋一邊咯。佢係攞工作麻醉，which 就係好多現代人，特別係香港人最中意做嘅嘢。冇錯，即係我覺得的而且確佢處理嘅所謂呢啲 topic 啊，或者講經啊，即係鬼唔知咩，即係好似好鬼唔知咩嘅事，但係就係要 remind 下你咯。極大部分嘅人做唔到或者唔記得做咯，係啊。真啊，即係好簡單。臨尾佢點樣去打贏嗰個 fight 啦？就係成班撚樣攬埋一嚿啊嘛。你會覺得啲好老土啊 BBQ 咩？但係其實我想講情緒病人真係就係需要咁簡單嘅嘢，一個擁抱，其實就係最簡單，冇啊，就係咁咯。然後最後嗰個位都好 remarkable 啦，即係 Thunderbolts 其實係佢條副題嚟噶嘛，或者唔係叫真正嗰條題啦。即係阿 Ann 尋日有講過嘅，即係嗰粒星真係好好啊！嗰粒星真係好出色。我想講我嗰一下我喺戲院我想拍手噶，但係我哋尋日睇早場啲人比較冷靜，就係佢哋一出嚟開記者會之後，嗰粒星就跌咗落嚟，變咗做 The New Avengers 啦。係啊，因為粒星就係代表住個 title 暫定咁嘅意思嘛，即係升住先，有啲備註嘅咁樣樣。咁原來真正條題就係 New Avengers 啦，咁 which is OK 啊，收貨啊，整體嚟講真係收貨，即係我覺得算係咁噶啦。佢叫做回復翻一個應有嘅水平啦，對於我嚟講，即係呢套電影啊。係。然後最後嘅 post credit 先咁就分別有兩個啦，咁一個就係買早餐啦，which is 其實就係呼應翻佢嗰個話佢要 appear 喺個 breakfast box 嗰度啊嘛。早餐盒係啦 ，cereal box 係啦。嗰個位係正嘅，即係純搞笑嘅，即係 OK 嘅，真係幾好笑，唔錯。第二個位就我都睇到冇乜感覺噶啦，其實不過算啦，即係Fantastic Four 嚟到616啦咁樣咯，純粹係咁樣。係啊，下一套佢哋啦，係啊，都預咗噶啦 ，OK 啦，等睇啦。最大 implication 就係阿 Bob 應該會再出翻嚟，即係哨兵係不止於此嘅，即係唔係咁樣打完就算嘅，應該個能力係可以再加以利用嘅，即係佢好明確咁講咗話佢要揾翻 The Other Side， 咁佢先可以 manifest 翻哨兵嘅能力出嚟，咁先算。同埋 Alex 真係好撚戇鳩。同埋我覺得最大嘅可以討論嘅咪就係到底 Avengers 係邊個咯，即係邊個先係真正嘅 Avengers。Sam Wilson 告鳩佢啊嘛。你問我又覺得喂咁其實喂 to be honest 呢一隊好睇好多喎咁樣。係喂，你唔係你數下另外一隊真係。係啦，我哋就尋日喺度好努力咁數有邊個咧，係你數嚟聽下啦。咪 DEI 終極大集合咯。救命！
嗱 Sam Wilson 跟住 Captain Marvel 係㗎啦，Miss Marvel 都算係㗎啦，係咪啊？阿 Kamala 係，跟住亞洲人咯，亞洲人黑人咯 ，Shuri 咯，Shuri 咯，哇 Shuri 我唔記得 ，Namor 都好似係嘅，即係海嗰個咧，係，跟住 Ironheart 唔知係咪啦 ，Ironheart 應該唔算，應該 Young Avengers，Kate Bishop 都應該係 Young Avengers，應該仲有隊係 Young 咁樣嘅，但係哇，就係全部都係 DEI 大合體咯。嗱，所以我覺得咧，雖然佢今次呢一套咧做得幾出色啦，但係個情況嚟緊點樣 merge 埋呢一班人咧，我都係有啲啲嘅擔心嘅，因為當然啦，另一邊嗰啲獨立作品有啲我哋就真係唔係好接受或者評論都唔係咁好嘅。到底呢啲咁成功啦，呢度 establish 咗一隊咁出色嘅嘢出嚟嘅時候，哇！但係有得 merge 翻去嗰邊嘅時候，到底可以點樣 merge 得好睇咧？唔係咁睇嘅，因為咧其實你睇到最後咧，即係又係嗰句啦，你坐到最後嘅時候，佢講到明呢個 New Avengers 同埋 Bob 會 return 噶嘛。係。我就 check 啦，即係都係上網睇嘅啫。最有睇頭之後嗰套咧，即係繼 Fantastic Four 之後，應該係 Doomsday 㗎啦，即係 RDJ 做 Doctor Doom 嗰個。Oh yes。然後咧，佢講緊裏邊咧，邊個會對 Doctor Doom 咧 ？Avengers 啦，即係 Sam Wilson 嗰邊啦。然後就係 New Avengers 啦，即係呢班啦。跟住就係 Fantastic Four，make sense 啦。跟住就係 Wakandans，同埋 Original X-Men 咯。係啦，就咁多嘅，即係大概係咁樣啦。咁啊 Phase 6啦，類似啦，就係咁咯。等多個10年，同埋其實佢都有講 GOTG 係會 return 㗎，但係未必係打 Doctor Doom，即係可能再之後仲有唔 sure。就大概係咁咯。今套戲即係 overall 嚟講係真係好睇嘅，睇得開心嘅。其實我已經想睇第二次啦。我尋日睇完呢，我冇咁快想睇第二次。我今日沉澱消化咗一日之後呢，我真係覺得好多角色都做得好好。唔係啊，起碼你會想睇第二次咯。你明唔明啊？係啊。個分別就係嗱，之前嗰幾套戲我問你想唔想第二次，你未必啊，可能佢有 streaming 先啦咁樣。但係呢套你唔係咁講。OK 嘅。我知道有啲人，我知道唔係個個都咁 buy 呢一樣嘢。嗱，尤其是我以自己嘅角度去出發咧，俾多一樣未必大家都知嘅嘢啦。我自己睇嘅時候咧，我都有同方仁俊講話，哇，有啲 Inception feel 啦，因為佢係玩有嘅，一間房跌到一間房咁樣樣。係。同埋我想講呢一個手法咧，係真實嘅心理或者係我哋叫身心靈嘅一個療法啦，或者係咩家排，如果你出面聽過咧，咁就係叫你去冥想嘅時候，你幻想人生自己最痛嘅嗰段經歷，跟住試下 walk through it again。今次你會唔會做到一啲當時你做唔到嘅新嘅選擇？即係有好多人就係棘咗喺自己，尤其是咩啊 inner child 啦。你見到佢哋 Yelena 又好，阿 Bob 都好，好多時候都係童年嘅一啲最大嘅創傷，跟住就走唔翻出嚟啦。即係雖然嗱，我哋見 Yelena 出到嚟咪就係好打得啊，仍然都好犀利啊，麻木咗啊，即係佢唔知道自己仍然係好被呢一件事困擾嘅。咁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嘅潛意識咧，其實可能你細個有發生一啲唔係一定好重要嘅事，但係原來係好傷害到你嘅，佢哋就會話叫你試下 walk through it again 啦，就係去諗翻起呢個情景再行一次。咁其實呢套戲就係咁咯，所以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係你行唔行得過。而我覺得 Yelena 有一句對白嗱，雖然真係好似好老土啊嚇，即係唔係就係嗰啲咩 We are here with you 嗰啲嘅啊，係佢係話 Are you not gonna do anything about it 啊？OK， 我哋而家知道啊，我知你唔開心，我知你有呢啲嘅 background 啦，我知道你點，咁你係咪咩都唔做啊？你係咪由得佢咁樣？你係咪就係由得你呢啲壓力，由得你呢啲創傷咁樣繼續侵蝕你咧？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好有力量嘅。有好多人當然啦，即係你話我真係抑鬱嗰啲，可能就真係想做都做唔到。但係我覺得呢一套戲算係開咗一個幾溫柔嘅波，去廣傳呢一件事俾大家知道。其實趁你可能未跌到去嗰個深淵嘅時候，就已經話俾你聽，可能你做到嘅時候，不如試下去處理咗先咯，咁樣。真係啊，所以精神健康真係好緊要。係啊，係咯，就係咁啦。咁啊，今套戲我諗大家都發表咗好多啦，當然亦都歡迎觀眾們啊，仲有啲咩想補充啊，或者呢套戲有啲咩中意嘅位、唔中意嘅位都可以留言分享下。大概就係咁啦。再下一套就應該係7月啦，雖然7月應該忙到飛起，但係啦，就係 Fantastic Four， 到時就再見啦。係啊，都會入場噶啦。係啦，咁今條 podcast 就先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